OK, listen and gentlemen，歡迎嚟到越野講電台。今日係一位叫做12嘅網友投稿嘅，佢話佢係一名90後啊，而家已經係做咗差佬叔叔嘅。佢平時都係唯物主義者嘅形象，不過今日佢想拋開呢層身份，單純咁同大家分享下佢嘅親身經歷。從細咧，佢嘅體質就特別陰嘅。聽佢阿媽話，佢細個時咧多病，而且有嚴重嘅夢遊症啊！佢經常半夜爬起身，直直咁樣行去個廁所度，企住瞓覺。佢阿媽咧嚇得俾佢一巴掌，反而12仲反問佢喺度做咩啊？到咗第二日醒咗，12乜嘢都唔記得。更加誇張嘅一次咧，佢明明喺2樓瞓覺，醒起身咧，卻發現自己喺個衣帽間嗰度。嗰陣時啊，12真係天真咁以為自己係有特異功能嘅。好啦，到咗7歲嗰年呢，佢阿媽咧就發咗個夢，夢到12快要死啊！佢媽咪即刻從2樓癲咗咁樣跑落嚟睇佢啦，結果發現佢真係喺度發緊高燒，燒到40度，身體啊不停咁樣抽搐。嗰個年代窮啊，連電視都冇嘅。佢記得佢堂哥咧騎住部電車，黑媽媽咁樣就送咗佢去醫院啦。到咗後尾咧，佢就時常睇見一啲模糊嘅影像，比如話一群和尚圍住佢敲鑼打鼓啊，佢喺中間坐住，佢媽咪咧就喺旁邊喊。個座廟入邊咧供嘅居然係齊天大聖，嗰啲神婆一直喺度叫佢個名，話佢冇咗好幾個魂啊！但係呢啲只係開始啊，接下嚟嘅先係佢呢一世最印象深刻嘅靈異事件啊！第一件事咧就係喺佢初中寄宿嗰一年，佢住7樓，佢嘅舍友咧都知道佢有夢遊症嘅，因為佢經常瞓住就突然間坐起身，仲要係拉埋下鋪嘅同學起身，話啲同學啊佔咗佢嘅床位。嗰段時間咧，12反覆做咗一個夢，個夢入邊咧係有一個老爺爺喺度自殺嘅，咁樣死死咁望住12，直到有一晚佢就出現咗。但係呢一次個老爺爺係捉住咗佢個手，佢話係非常之清醒噶，係感覺到個老爺爺拉住佢行出咗個宿舍，一步一步咁樣行落個樓梯。佢想掙扎，但係完全控制唔到自己嘅身體，就好似一個提線木偶咁樣，俾個老爺爺拉住走啊！唔知落咗幾多層，突然間個老爺爺就唔見咗啦，身體嘅控制權咧就瞬間翻晒嚟啦。12咧猛咁發現自己係獨自一個人，着住條短褲，光住隻腳，企喺個陰冷潮濕嘅負1層，嗰種突如其來嗰種恐懼啊，就嚟晒。12震啊，開始大叫咁樣衝住翻7樓，但係個宿舍門啊，居然係反鎖咗嘅。佢話係因為佢嘅舍友咧半夜睇見佢擘住隻眼，面無表情咁樣行咗出去，嗰個樣太驚人啦。所以就唔夠膽開門俾佢。好啦，到第二件事啦。佢話佢後尾換咗個住嘅地方，佢從2樓換到3樓嘅房間。有一天晚上咧，突然間全身好似俾電流咁樣擊中一樣，係喐唔到嘅，即係俗稱嘅鬼壓床啦。咁就喺佢嘅腳邊咧，床尾嘅位置係隱隱約約咁樣出現咗一個透明嘅小男仔嘅身影，大概係1米高嘅啫。佢話佢根本睇唔清個小男仔嘅五官，但係佢可以清晰咁樣感知到佢就係一個男仔，而且係唔喐咁樣死咁望住佢嘅。佢哋就咁樣互相咁樣對峙住啊！佢嘅頭皮開始發麻，突然之間有一股力量衝破咗束縛，12猛咁坐起身，嗰個男仔影子咧就瞬間冇咗。嗰一晚12就唔敢瞓覺啦，直接衝出屋企去個網吧咧包咗個夜嘅。到咗第3件事，呢件事咧12話佢係至今啊都無法解釋嘅一個經歷嚟嘅。佢話喺廣州嘅一間老中專學校，一個夏天嘅周末，同學咧都翻晒屋企嘅，只有佢同一個潮汕嘅舍友係留宿嘅。凌晨1點咧，佢哋2個就坐住喺個走廊度，跟住仲要俾巡夜嘅老伯伯就鬧咗佢哋翻去嘅。入翻宿舍之後，個舍友去咗廁所啦，冇幾耐，
個舍友居然好似發咗癲咁樣衝咗翻嚟，佢面色慘白，唞住大氣。個舍友話啱啱有人喺佢背後叫咗佢個名啊，但係佢轉個頭咧就冇人嘅。等到佢繼續屙尿嗰陣時，突然間發覺後背係一陣冰涼，好似有個人死死咁樣趴住喺佢背脊上邊。但係嗰日係大熱天嚟噶嘛，佢哋係光住個身噶。佢個舍友嚇到啊，爬上佢嘅上鋪，同佢逼埋一齊。又過咗1個鐘啦，個舍友又想上廁所，但係呢次係叫12陪佢去嘅。就喺佢從上鋪爬落去嗰陣時，個腳啊啱好踩到地面嗰一瞬間，個舍友又喐唔到啦。12就急啦，問佢做乜嘢啊？過咗10幾秒，舍友開始身體發震咁樣同佢講：你快啲落嚟啊！跟住12就爬落床，一個極其蒼老、極其清晰嘅喘聲器就喺佢嘅耳邊響起啦。嗰個聲咧就好似有人貼住佢個耳膜咁樣喺度呼吸嘅。佢哋兩個啊一齊怪叫咁樣衝出咗個宿舍啊，外邊一片漆黑啦，死咁樣係好安靜嘅。跟住等到佢哋硬住頭皮翻宿舍瞓覺啦，佢以為單嘢就結束啦。但係到咗凌晨4點10分，12毫無徵兆咁樣擘大咗個眼，無比咁樣清醒，再都瞓唔着。從嗰一日開始就係噩夢嘅開始啦。第二日嘅凌晨4點10分都係準時醒起身。第3日同樣係4點10分。佢話佢係睇見我上一篇稿話3點3分嗰個，佢就諗起呢段經歷，所以佢特別要投稿同我講。佢唯一唔同嘅就係佢係4點10分啊。好啦，佢唔單止醒咗啦，仲聽見放行李夾板嘅上邊呢，係有個女人喺度輕輕咁樣唱歌仔嘅。跟住喺後尾嘅每一日，只要到咗嗰個時間，12個眼呢就好似俾人擘大咁樣。個宿舍呢，要麼有人喺度行緊，要麼有人喺度搬緊嘢。佢仲可以見到一啲透明嘅身影喺眼前啊飄嚟飄去嘅。就咁樣到後尾，佢話仲有一件事，就喺1個月之後，佢媽咪呢突然間打電話俾佢，話又夢到佢出事啦。佢話佢細個時真係好乖嗰種啦，佢媽咪係好關心佢啊，可以睇得出啦。12呢強作鎮定咁樣講冇事啊，但係佢媽咪強硬咁樣要求呢個星期必須要翻屋企。等到12翻到屋企嗰陣時，佢媽咪睇見佢塊面，即刻唔講嘢，拉住佢嘅手就去揾村入邊嘅一位老婆婆。嗰個老婆婆啊，捉住12個手睇咗好耐，然後拉住佢嘅其中一個手指，對住佢媽咪講話：你哋睇下呢隻手指啊，中間呢條線係全部黑晒嘅。但係12同佢媽咪擘大個眼，喺嗰個手指上邊乜嘢都睇唔見噶，只有正常嘅血色喎。跟住個老婆婆就話：12係俾啲邋遢嘢跟住咗，而且跟咗好耐好耐啊。OK， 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12話直到而家，佢着住呢件制服做咗個差佬之後，陽氣係好似旺咗好多噶，好少再遇到呢啲嘢嘅。但係每一次回憶翻，特別係凌晨4點嗰陣時，佢都會起晒雞皮。佢好想問下大家有冇咁樣過嘅經歷啊？歡迎喺評論區討論啊！